風水有個好緊要嘅一個元素咧，叫玉帶環腰，令到咧呢個屋苑好容易吸納到好嘅能量。呢個樓底夠高，所以咧點解啲別墅通常住得別墅咧都會比較容易有錢，或者教啲有錢啲嘅人咧，就係因為佢將個氣儲咗喺度，令到人咧吸納咗呢個氣嘅氣場。我想問下呢個盤嘅風水如何啊？呢個盤嘅風水係好嘅。咁點解咧？有啲風水上面重要嘅原理，我一定要話你知嘅。好啊。咁嗱，你知啦，古代嚟講咧，最大嘅就係天子啦，即係皇帝。咁你睇翻呢個屋苑嘅盤咧，呢個沙盤其實佢有一個好重要嘅中軸線喺度。係。一來佢有水源啦，二來咧佢個氣勢係好似一個皇宮嘅門口。啊，好似故宮。好似故宮嘅門口咁樣。咁所以咧，若然我哋揀別墅嘅地咧，係會比呢個住分層住宅嘅地咧，得到地上邊嘅能量嘅支援嘅嘢咧，係高好多。會好啲。因為咧，你分層咁高嘅樓咧，譬如我住20樓咁樣啦，你一路咧會將個氣咧一路分散，一路分晒冇晒。但如果我係住獨棟嘅別墅咧，一定係成個能量就俾咗你啦。咁而且咧，有水源啦，我哋陣間可以喺嗰度睇睇，話你知有個風水好重要嘅 point 喺嗰邊。風水有個好緊要嘅一個元素咧，叫玉帶環腰。咁呢度有條黃楊河喺呢度入嚟咧，彎彎地，其實咧係將啲水源兜住咗喺呢一個範圍，令到咧呢個屋苑好容易吸納到好嘅能量同埋好嘅氣場。咁住喺呢度嘅人咧，普遍嚟講一定係會向正面人生嘅積極啦，會順利啲啦，樣樣都會好啲嘅。咁咧最緊要咧揀風水屋咧，一定要先揀大環境。係。大環境地有地嘅磁場，有地嘅運，咁先揀大環境，再揀翻呢一個屋苑嘅頭先講嘅配套同埋格局個氣勢啦，好似皇宮咁嘅氣勢啦。然之後再揀咧，就係你一個人嘅個人嘅信息嘅命盤入邊，邊啲位置係啱你嘅，邊個單位係啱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一定要咁樣有3重把關，咁你就會揀一間啱心水嘅風水屋啦。哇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去睇下具體嘅單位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去。Ivan 師傅，你幫我睇下呢個屋苑嘅大門夠唔夠氣勢？呢個屋苑嘅氣勢咧就好夠好好啦。哇！因為咧嗱，首先嚟講，你會見到呢塊風水嘅石壁，呢個咧會大幅增加呢個屋苑嘅磁場同埋氣勢嘅。咁有臨濟四方嘅作用，加埋呢一對石獅子都係屬於權力嘅揸住嘅核心嘅意思。咁所以住呢度嘅人咧，係一定會得到風水嘅磁場嘅裨益係好大嘅。所以佢呢個門口係好靚。係啊，同埋佢兩邊有羅漢松，又有水。係好緊要嘅，兩邊都有水源，咁咧係亦都有羅漢松，咁所以其實個環境係好好。師傅啊，入到嚟屋苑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水池嚟嘅，點啊？嗰個風水？呢個其實好重要嘅風水嚟嘅，因為嗱呢個屋苑咧。其實呢個就係佢後邊嘅大門嚟嘅。係啊。咁有時大門我哋大咧就有個煞氣，即係都叫我哋叫氣勢，能夠咧克制四方嘅。咁呢個後邊呢個做一個克制啊，一個臨濟四方嘅角度啦。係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就可以呢度最好一個水池，咁佢有嘅，同埋一個水池好在嘅地方咧，佢肯養魚啊。係啊。養魚咧有生命力，咁咧會做呢個純粹呢一個環境咧，有一個藏風聚氣嘅效果。多個好風水嘅磁場嘅效應嚟嘅。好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屋苑幾好。其實都係一個風水局嚟喎，呢度。係好多大嘅屋苑咧，特別係國內嘅發展商咧，其實對古代風水係有一定嘅追求嘅。咁我估計佢後邊應該係有高人幫佢做每一個樓盤嘅設計佈局。咁有人咁做咧，啲屋苑都會賣得快啲，同埋好。怪唔之得啦，係真係冇咩貨啦。Ivan 師傅啊，我睇中咗呢個140平嘅別墅，你幫我睇下佢嘅風水得唔得？好，係，就呢度，就係呢間啦。呢個門口咧好緊要嘅，所以咧門口其實同一間屋嘅風水有個好息息相嘅關係。係。咁你會發現咧，佢係會比平時我哋條路面咧高咗少少嘅。咁咧有一個登門嘅感覺。你發現咧，如果門口夠大同埋夠高咧，係有個氣勢壓到人哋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處。另外咧，佢有上面有2個檐角啊。
呢啲角咧都係一個風水嘅一個一個係一個磁場嚟嘅。呢個係代表一個威嚴性，令到咧你出去同人傾生意啊、傾單咧會容易傾得成功嘅。咁所以一個門口亦都合格㗎啦。我哋入去睇下，又過關添，睇下個內籠啦。呢度就係成個屋苑嘅大門口。一樓咧係有一間房，我就想攞嚟做長輩房啊，俾媽媽住咁樣啦。咁你幫我睇下得唔得啊？其實呢間房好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身處喺呢個北半球啦。咁北半球嘅氣流磁場咧，其實嗰個氣流係逆時針轉嘅。咁科學上邊嚟講咧，就叫科氏力。咁嗱，如果喺呢一個門口咁計，個磁場係不斷嘅氣流係轉入嚟呢間房。咁呢間房咧都係其中一間納氣房。咁如果俾長輩住咧，就可以令到佢啲身體會好啲，會好啲，係啦，健康啲啊，開心啲啊，強壯啲啊。咁呢間都係一間好嘅房嚟。哇，好好喎！咁啊，留俾你媽媽住就最啱啦。好，而且呢度仲有個露台咁樣行出去喎。咁好好喎。其實咧，點解要大家睇一啲嘅我哋叫中式啲嘅院子咧？因為其實我哋古代不嬲都係講天人合一，即係我哋人同大自然係應該唔好分開得太緊要嘅。咁所以好多啲譬如小橋流水啊，好多花草樹木啊，好多綠色嘅植物咧，對個人無論係住啊或者個磁場都會好啲。呢個都係風水學入邊好緊要嘅一個因素嚟嘅。好，咁呢間房就做長輩房。阿文師傅啊，咁你幫我睇下個客廳啊，睇下風水點樣？因為有啲人話咧，客廳個樓底要夠高先好啊嘛。係啊，樓底夠高咧，就代表咧嗰個氣勢儲存咗喺個客廳度。係，咁呢個已經 OK 啦，係嘛？呢個樓底夠高，所以咧點解啲別墅通常住得別墅咧都會比較容易有錢，或者教啲有錢啲嘅人咧，就因為佢將個氣儲咗喺度。令到人咧吸納咗呢個氣嘅氣場，就會容易啲順利啲同埋好啲。呢啲就係分層單位好難做到嘅嘢。咁呢個廳係合格嘅。我哋其實咧屋咧唔需要太大，咁當然細就一定唔好啦。咁最緊要係適中嘅。咁如果間屋你如果唔係住好多人，咁譬如你人聲啊少啲咧，咁你間屋就唔需要大得好誇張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啱我咯。咁啊，呢個 OK 啊，呢個廳咧夠高，所以咧就儲到氣勢。而且我覺得好光猛啊，兩邊啲光。好啦，阿Ivan師傅啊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出去呢個後院啦，戶外。咁呢個風水點樣咧？同埋嗰啲水啊，到時候你幫我搞下佢喎。冇問題啊，因為咧呢一個元素咧，都係一個風水上面最緊要嘅地方，就一定要有活嘅水，即係流動嘅水。咁如果呢個位咧，你可以做到魚池，可以養到魚，有生命咧，個力量會更加強，就最好㗎啦。咁但係你話若然我唔適合養魚咧，可能就會做一啲咧一個好似咁樣嘅流水擺設，到時候會教你點樣做好啲，令到咧你嗰個水嘅力量咧增強咗。更強。咁呢個咧特別係對催財運啊、催生意運咧係最好嘅。Ivan 師傅啊，咁呢個地下一層咧，呢個風水如何啊？咁呢度就一間房嘅啫，我就想睇下俾仔仔女女住得唔得啊？呢個房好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入到嚟咧，我會發現咧，呢度除咗有間房之外咧，佢呢度其實係呢一個我哋門口啊，我哋呢個我哋以前就叫天井啦，呢個空間位咧。其實會有道氣慢慢墜落嚟嘅，氣係會沉落嚟嘅。咁呢一度溫養人咧，你會感覺到咧係特別舒服同埋寧靜。咁咧會對啲小朋友嘅性情嘅發展啊，又或者啲性格上嘅會開朗啲啊，或者讀書上邊咧個頭腦都會清晰啲、聰明啲嘅。咁呢個就會俾小朋友住係幾好嘅。好。咁同埋呢個位都可以教翻一間書房俾佢哋。係啊。咁會令到佢哋咧會更加有呢個讀書嘅感覺。係。哦。阿師傅啊，落到嚟地下2層咧，我帶你去睇下個車庫先啊。因為我老公咧，佢最中意車㗎啦。佢就好中意咧，要開車過嚟停喺自己屋苑就最好。咁呢邊係啱好咧，就有2個車位咯。
其實好好啊，咁因為好多我哋男人好多時都中意車嘅，係啊，咁我將自己嘅跑車或者自己中意嘅車係擺喺度，咁有時可以同朋友一齊，又可以欣賞下自己嘅車啦，講下車經啦，係啊咁同埋呢個地下咁嘅環境咁好，又有一間客房啦，有兩個活動室啦，咁其實可以將佢改造成係一個娛樂嘅，係啊，因為我老公好中意叫啲生意上面嘅朋友啊或者 partner 咁樣翻嚟玩下，係啊，開下 party 啊，咁呢度最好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呢一度地方咧，有時譬如話啲生意上面，譬如開下會啊，多啲凝聚力，咁都會增旺翻你哋公司全部人嘅向心力同埋你哋嘅財力。可以。咁同埋呢度其實咧都有一個小天井咁樣嘅，OK 嘛？幾好啊！因為咧我哋平時咧最怕嗰啲擺喺地庫嘅地方咧，嗰個地嘅磁場太厚重啦，就會較為陰涼啲嘅。咁如果佢有地方我採得翻天然光咧，就調和翻呢個陰陽嘅力量。咁地庫呢一位都可以照樣係俾好多人會攞到好嘅風水力量咯。係啦，Ivan 師傅啊，咁呢個就係2樓咧。佢同樣都係有間房，同埋呢度有個活動空間。咁我就都係想留俾我啲仔仔女女住。係啊。咁好啊，其實小朋友一人有一個獨立嘅環境，俾佢哋各自有一個空間。係啊。咁對佢哋自己個管理能力會好啲嘅。佢啱好又中意彈下琴咁樣，我諗住喺度。咁好啊！我哋就咁決定啦。咁呢一個就俾佢做琴室啦。係啊。咁呢一個套間就俾翻佢自己一間獨立嘅房啦。咁呢個係個套房嚟。係啊，都好嘅，因為咧我哋好中意咧啲房其實係望到門口㗎。你發現咧呢間房係望得翻自己嘅屋企嘅門口。個門口。係啦。咁樣。咁好處係咩咧？會令到啲人住喺呢度嘅人咧，會黐家啲，因為家庭係一個凝聚力嚟嘅。咁樣有凝聚力嘅家庭咧，就一定會做得到大啦。好，咁呢間房都唔錯呵。整體嚟講，嗱3樓咧我就留翻俾自己噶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嗱，同埋呢個露台仔咧，因為我同我先生平時好忙啊嘛，咁我哋就最中意咧有啲二人世界嘅空間，呢個咧就啱晒我同我先生嘅。係啊。咁就揀呢度啦，因為呢度有個大嘅露台。咁同埋呢度咧私隱度好高喎。咁我會發現就你呢度又有你嘅衣帽間啦，有浴缸，浴缸有兩個啦。咁同埋呢度其實成個分層都係你兩個二人世界嘅地方嘛。係啊。咁我覺得呢間屋都好適合你嘅。咁你就決定呢間啦 ，OK 啊？可以。師傅啊，今日唔該晒你喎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我家姐咧，佢都想揾一套離我近啲嘅。不過佢就想住 apartment。係啦，咁我都想叫你幫我去睇下得唔得？好啊，幫你望下啲風水好唔好？好啊，唔該晒。